Hello，大家好，我係勁仔哈。嗱，今日咧就唔影呢個房屋嘅視頻俾到大家啦。咁今日咧主要係分享啲地道嘅美食俾到大家。咁依家目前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富力灣呢邊叫做隱山鎮入邊嘅一個地方啦。嗱，咁其實我真係第一次嘗試下呢個叫做擂茶嘅。咁佢哋本地人呢邊咧話呢個擂茶咧係非常之出名嘅，咁咧亦都係由我哋嘅呢個同事啦帶我哋過嚟呢邊嘗試嘅。咁我哋依家入去試一試入邊嘅味道咧，陣間分享俾到大家。我哋陣間見。嗱，咁就入到入邊嚟啦。咁因為依家係過咗呢個食飯嘅時間㗎啦，咁就人咧就唔會話有咁多。咁佢入邊嘅呢個舒適嘅環境嘅舒適度咧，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啊！起碼睇起身咧就非常之舒服，而且呢度嘅出品咧亦都係非常之乾淨嘅嚇。嗱，咁呢個擂茶咧，佢呢度有個介紹嘅係又名迎客茶、情意茶嘅呢種咁嘅，即係一種咁嘅歷史文化嘅傳播啦。啱啱咧就問咗下老闆娘呢邊咧，佢係由呢個潮汕啊、客家呢邊咧係最中意就係呢種咁嘅飲法同埋食法㗎啦嚇。嗱，咁我因為第一次過嚟呢度食啦，我唔知道點樣操作嘅，咁我就請我哋嘅靚女嘅老闆娘教教我哋點樣食係啦。好啊，好啊，好。就呢個擂茶就先泡呢個炒味，炒味，哦呢個炒味，誒，你加落去，加落去，中間就加菜，呢個菜料咪有好多材料㗎。哇係喎，呢啲蝦米啊，呢啲有蝦米，對形呢個全部食到全部對人形體好嘅。嗯，然之後呢啲係咩？再就加呢個花生，呢個呢個蘿蔔乾，蘿蔔乾，嗯，哦，呢個加少少花生，加少少蘿蔔乾，誒，然後就呢個呢個就係擂茶啦，呢個擂茶，哦，好多種材料㗎，呢個裏面㗎，就係艾草啊、薄荷啊、涼草啊，仲有呢個枸杞葉啊，全部食對得形體全部好㗎。哦，即係對人全部都係對人哋身體好嘅，哦，咁就撈埋一齊，撈埋一齊咁泡落去就好食㗎啦。哦，好靚。OK，就係咁樣一碗嘢，就咁樣一碗就可以食啦。哇，咁我試下，我試下先，好，唔該老闆娘，哇，咁我就試下先呢個，呢個係直接食，唔使撈勻佢啊，直接可以食㗎，直接食，直接食。有時我試下先，哇，呢個口感咧非常之豐富啊！佢一嚟咧有薄荷嗰種清新嘅感覺，即係對於呢個夏天嚟講咧就非常之我呢個夏天呢個擂茶好熱，好燒㗎。係啊係啊，即係熱天又食唔到飯啊，唔想食肉啊，就食呢個擂茶。即係夏天比較熱，咁就配翻呢啲咁嘅嘢咧，就真係即係令人嗰個食慾大開啊！再試多啖先。哇！真係正啊！呢個口感好豐富啊！佢真係佢呢碟嘢咧有好多啲元素喺入邊啊！一個口感非常之豐富。呢個唔知叫嗰個咩豆啊？嗰個我忘記咗。但係有蝦味，即係會增加個鮮感咯。仲有呢個我哋嗰邊海豐嘅特色啊！呢個小米，呢個咩嚟㗎？呢個小米正宗嘅方時本要做㗎。哦，咁我做食就對好好㗎。攞個筷子啊！唔該你，唔該你。咁我就試下呢個咁樣嘅，啱啱好，細細地，水盒咧啱啱好一啖。哦，吞埋先。我除咗講正咧，就真係唔知我講咩。佢呢個咧有少少彈牙，仲有少少爽牙嘅感覺，而且佢入邊好似有好多種呢種材料，即係食起身個都係個層次感啦，佢非常之豐富。係啊，其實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啱啱即係試咗第一啖咧，真係好正，即係再做埋呢啲嘢食咧 ，OK。哇，真係正，因為
夏天嘅時候咧，即係比較興啊，即係我哋食飯啊，可能食粥啊嗰啲唔係幾想，即係冇嗰種食慾。但係咧，你就住呢啲咁嘅嘢嚟食咧，嗰個口感咧都係非常之豐富，係真係值得大家睇。嗱，我哋係五六個人過嚟嘅，咁陣間最後咧就為大家揭曉翻呢一台咁嘅嘢咧，究竟需要幾多錢啊？我哋最後尾揭曉。嗱，到咗收尾工作，咁就1、2、3、6個人啦，咁就俾大家睇下你食咗幾多錢。嗱，190蚊，非常之抵玩又抵食嚇。咁最加埋咧，重點係咧咁多餸仲未食晒。咁我哋咁多男仔嚟講咧，其實正常嚟講係食得晒，但係咧份量太多啦，真係食唔晒。咁就其實令人最印象深刻嘅咧，仲係呢個茶，係啊，呢個茶真係有嗰種清新嘅薄荷味啊，係嘛，非常之正，真係值得大家過嚟睇睇。咁後面咧，我會將嗰個 location 咧放喺視頻嘅下方，或者係大家私信我揾翻呢個咁嘅 location 都冇問題嘅嚇。咁呢啲坐埋咧，全部都係我哋嘅同事嚟嘅。咁啱啱都同大家之前都嗰條片都有同大家講咗我哋嘅富力灣嘅店準備開業啦。咁大家有業主或者係有朋友想過嚟諮詢翻啲富力灣嘅資源咧，亦都可以直接去到我哋嘅呢個門店咧，同揾翻我哋嘅同事咧就 OK 啦。咁因為我咧就比較少河過嚟呢邊，咁就唔緊要嘅，報我嘅名同樣見效係啦。嗱，咁今集咧呢個美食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下期再見嚇，拜拜。